你叫咩名啊？點解喺條街度嘅？快啲行返入嚟，好車。行入嚟啊！靚女嚟㗎喎，邊咗㗎未啊？冇注意㗎噃，因為你好乖喎。你屋企喺邊啊？嚇？係咪呢間老人院啊？咁乖嘅，好啦，快啲返屋企啦！我諗你都係暈咗，咁肥嘟嘟嘅，咁肥嘟嘟嘅，唔好喺個路中心啊，陣間車死啊！小心啲啊！小心啲啊，知唔知啊？拜拜啦，小心啲啦，幾乖喎，乖乖地啊嚇，小心啲啊，你周圍走啊嚇。好啦，返屋企啦，係咪呢度養你㗎？係咪呢間老人院養你㗎？問下佢先，睇下有冇人要你先。